深圳國貿就眼鏡最平28蚊，鏡片連鏡框都超抵買，超過2萬款鏡框，仲有唔同嘅遊戲可以玩啊！Hello， 歡迎翻到嚟揾食兵團，我係卡卡。大家平時北上消費，除咗食嘅同埋玩之外，配眼鏡一定係最多。今日我就嚟到羅湖國貿站，一間30多年資深老牌眼鏡店，佢哋最近喺呢頭開咗一間全新嘅分店，睇下啲咩新服務先。其實之前已經嚟過呢度一次嘅啦，最近佢哋更新咗啲唔同嘅設施，同埋我都想配得副眼鏡可以用嚟夜晚剪片用，所以就特登過嚟睇下佢哋有冇啲新嘅眼鏡框，同埋有啲咩新嘅設施。Hello， 最近有冇啲全新嘅眼鏡框折扣啊？係啦，有啊！我哋而家咧準備咗好多28蚊嘅鏡框喺嗰邊。好，咁我哋一齊過去睇下。呢啲咧全部都係28蚊、28蚊任你揀，同埋咧加埋鏡片咧一套係56蚊。呢個鏡框加鏡片56。其實佢個28蚊專區，我之前有嚟睇過嘅，嗰陣時個折扣就冇咁高，但係而家個折扣價錢就平咗之外咧，啲款式可以話完全唔同晒。頭先仲問過佢哋，其實佢哋可能係1個月就會換一批全新嘅眼鏡框翻嚟，所以每個月嚟到都可以話有驚喜。睇勻晒之後，我就覺得個玫瑰金嘅鏡框係最靚嘅，估唔到佢真係28蚊會揾到呢個質量嘅，同埋佢加埋近視鏡片，講緊都係56蚊，所以如果你配近視鏡片嘅話，呢個專區絕對可以尋寶啊！咁除咗28蚊專區之外，仲有冇啲特別啲嘅款式可以睇下？有嘅，我哋咧全場咧超過2萬副鏡框喺嗰度。首先咧，呢啲咧有啲超輕嘅日本牌子鏡框咧，可以拍到180度。呢個框咧折咗之後係360蚊，340蚊。咦，咁啱啱老闆介紹個日本牌子嘅眼鏡框真係幾得意。佢除咗嗰個彈性好高之外咧，佢戴上去真係好舒服，所以絕對唔係話淨係做個效果出嚟，係有功能性嘅。同埋講緊都係300零蚊，如果一個有功能性眼鏡框嚟講，呢個價錢嚟講算係抵嘅。之前聽啲朋友講話呢度佢哋有一個全新嘅 3D 打印眼鏡系列，即係點樣呢？問下老闆先。咁聽講你哋有一個全新嘅3D 打印眼鏡框系列係點樣嘅？3D 打印呢啲係嗰啲3D 打印出嚟嘅用品嚟嘅。我哋咧可以揀嗰個顏色，同埋係幫你做一個度身定製嘅款。呢啲顏色係可以自己揀嘅。即係可以自己做一個可以叫做獨一無二一個唔同嘅配色出嚟嘅。冇錯，你可以呢個做黃色，呢個做綠色都得嘅。哦，咁呢個大概係幾錢到咧？呢個折咗最平係400零蚊。哦，咁都幾抵喎。哦，咁要度身訂製嗰個過程會點樣㗎？度身訂製咧，就係你喺呢度咧，我呢部機咧係將你嘅面部咧做一個180度嘅掃描，掃描咗之後咧，佢會做一個建模嚟嘅，跟住咧你喺呢個建模上面咧可以設計到你用咩顏色啊，你用咩 size 咩款式，係呢個 DIY 嘅。呢個 3D 打印眼鏡系列咧，頭先我體驗咗一個定製過，其實佢就部機器幫你檢測你嘅面型，咁就可以配出嚟嘅眼鏡框就最 fit 你嘅面型啦。咁其實呢個 3D 打印眼鏡框我之前都喺香港睇過嘅，咁香港就2000零蚊，呢度講緊價錢就400至1000蚊，講緊可能係平緊一半以上，所以價錢嚟講絕對係性價比高好多嘅。咁佢成個流程只要喺度定製完之後，大約1星期到就可以收到個眼鏡框，時間嚟講都算係好快㗎。咁睇完唔同嘅眼鏡框款式之後，就試下佢哋嘅驗眼設備啦。咦，咁睇完眼鏡框之後，見到你啲驗眼儀好似翻啲全新嘅機器翻嚟喎。係啊，呢間咧係我哋同時講嘅全眼儀嚟嘅，所以呢啲機器咧全部都係用最新嘅，好似蔡司嘅3D 電位系統、酷有嘅 AI 智能吹亮機，同埋嗰個最新嘅蔡司 iGlobe， 嗰部機係重量級嘅，要40幾萬先買翻嚟嘅。嗰部機咧可以做到一個全方位嘅檢查，將你眼底啦，度數咧係精準到1度。同埋咧，佢可以出到你夜晚同日頭唔同光嘅環境下嘅度數係幾多，其實係好唔同嘅，呢個可以出得出嚟。呢啲係眼科醫院咧先會有個呢啲嘢。其實上2個禮拜我喺香港嗰度驗眼嗰陣時都見到一部機器，咁嗰陣時講緊我哋去睇個眼科醫生，講緊都要1000蚊。呢度配眼鏡之餘仲可以免費驗埋眼，絕對一定要試埋啊！啱啱我真係體驗過，咁驗眼個感受，首先第一咧，佢呢部全新嘅型號，所以驗眼嗰陣時佢係全自動，就咁撳個掣，就唔使話好似喺香港平時舊款嗰啲有人手操控嘅。另外佢應該係改良過嗰個設計，所以驗嗰陣時冇咧我哋傳統驗眼嗰個壓迫性，我哋就咁擺個頭上去就好舒服，好快就驗就有個度數出嚟啦。所以上嚟睇眼鏡框睇唔中唔緊要，絕對要驗埋眼啦。最後我就揀咗2款唔同嘅眼鏡框，就睇下嗰啲鏡片有咩新優惠啦。咦，想問下鏡片有咩優惠啊？鏡片咧，我哋而家咧將嗰啲國產嘅價錢咧，全部明碼實價標喺呢度啦。如
果你配一個國內牌子鏡框，呢個鏡框咧係28蚊，再加一個普通鏡片1.56嘅非球面係28蚊，一套係56。所以56蚊就可以即刻帶走副眼鏡啦。係啦，如果你需要變色咧，可能要百零蚊就可以買到啦。咁如果係老人家嘅漸進鏡咧？漸進鏡咧喺呢度，漸進鏡咧199蚊起，同埋而家咧可以送一個防藍光。咁想問下，如果係咪即係有得攞嘅？呢個漸進咧有幾款可以即係攞，譬如話呢款1.6嘅498蚊嗰隻，可以2個鐘可以攞到。即係我落去食個飯翻嚟就有得攞㗎啦。係啦，我啲樓係金歐華，好方便嘅，好多嘢食。咁如果係國際鏡片品牌有啲咩優惠啊？國際鏡片咧，而家大家最熟悉嘅係蔡司、歐雅、依視路呢3個牌子。我哋而家現貨咧都係做緊2.8折，定製咧係3.5折優惠，同時咧仲有一個港紙1:1優惠。好似嗰個歐雅嘅漸進鏡片，譬如話呢個歐雅嘅人文級漸進 S1，原價係990蚊。我哋都係做緊特價188蚊優惠人民幣，同埋咧，如果其他嗰啲超薄薄啲嘅系列咧，好似嗰個1299，折咗3折之後係450蚊。但係之前有啲觀眾話咧，睇啲影片過嚟之後，發覺個價錢同我哋介紹唔同嘅喎。其實價錢係一樣嘅，只不過咧佢嗰個漸進咧，佢有分一個級數嚟嘅。譬如話呢3幅圖片，歐雅嘅漸進咧，佢 total 咧應該係分咗有7個級數。譬如話呢個 S1、S3、S5，佢有咩唔同咧？就係漸進嘅望點位咧有啲唔同。S1嘅望點位咧，好似呢個黃色範圍咧係比較多少少嘅。如果去到 S5咧，係咪明顯會大啲啊？S5嘅幅度會更加廣闊，所以佢價錢咧相對嚟講會比較貴少少。如果你係揀到 S5咧，可能要睇下 S5幾多錢一下。所以就視乎我哋驗眼出嚟個結果，就揀唔同嘅鏡片，所以個價錢就會唔同啦。係啦，如果你冇咩要求咧，揀嗰個入門級嘅，就係真係188同300-400蚊就可以配到啦。如果係 S5咧，好似呢個1.5嘅2090蚊，跟住折咗咧2090，折咗咧係731蚊。所以原來因為唔同嘅度數價錢會唔同，所以好似我咁樣100零度近視咧，講緊231蚊就可以攞翻副眼鏡啦。咁蔡司嘅優惠係幾多咧？蔡司咧都係做緊3.5折優惠，同埋咧佢而家出咗一個最新嘅漸進系列，叫第4代漸進，請咗張智霖代言啦。呢個叫億光系列。億光系列咧，佢個副眼鏡咧，張智霖代言係第一副蔡司嘅億光系列漸進嚟嘅。呢個漸進有咩唔同咧？佢係第一款通過神經科學研發出嚟嘅一款鏡片，其他咧之前嘅第3代、第2代、第1代鏡片咧係俾你睇得清楚，呢一款咧係俾你睇得清楚嘅同時咧，你嘅大腦仲睇得唔攰，佢可以減低你個大腦減負作用嘅91%。而家夏天咧，好多人都怕呢個太陽光，你哋有冇種變色鏡片啊？好嘅，變色鏡片咧係照依視路做到最好，全視線嚟嘅。依視路嘅變色咧，佢唔止變得快，退得快，同埋咧佢而家有好多種顏色都可以揀，變出嚟俾大家睇下。除咗蔡司、依視路、歐雅呢幾個牌子之外咧，仲有幾個高端牌子可以介紹俾大家。呢個咧係羅頓斯達，係德國嘅，呢個日本嘅 Nikon 嚟嘅，仲有一個德國嘅 Stiber。呢3個牌子咧，我哋呢度咧都好有直頭，都好優惠。咁聽完老闆介紹之後，優惠就好多啦。唔知佢哋啲售後服務係點樣咧？咁如果係蔡司、依視路嘅話，喺度落單之後大概幾耐已經有貨？嗰啲現貨咧係1-2個鐘就可以攞到㗎啦。同埋嗰啲定製鏡片咧，就1個星期。如果你唔得閒上嚟咧，我哋都可以寄去香港俾你嘅，順豐包郵。咁想問下保養期幾耐咧？嗰啲度數問題咧，我哋係2個月保養嚟嘅。如果2個月之內咧，你覺得度數或者邊度唔啱咧，你可以攞翻嚟，我哋幫你重新整過嘅。保養方面仲有邊啲條款係可以換個鏡框嘅咧？嗰啲鏡框咧，我哋係做一個1年保養，嗰啲非人為因素咧係1年之內，譬如話嗰啲甩色啊、割差啊、脫項啊嗰啲咧都係1年保養。基本上即係話嗰個眼鏡框有啲咩問題，我哋都可以即刻微信你哋就可以幫我哋查詢到啦。咦，咁係隨便一間分店都可以換定一定要指定分店啊？隨便一間分店都可以㗎啦。佢哋呢度仲有唔同嘅驗光室，驗光設備除咗齊全之外，全部都係眼科醫院高級嘅設備，驗出嚟嘅度數準確度非常之高。佢哋仲有專業嘅驗光師喺度驗眼，真係非常之安心。
另外佢哋都有聽力檢驗服務，設備都有醫院級嘅器材，最緊要都係唔收費，過嚟配眼鏡順便驗埋聽力就啱晒啦。另外鋪頭入面都有自己嘅工場，客人落單之後，技師就會即場製作，咁過程都係佢哋嘅專業員工去處理，做工非常之嚴謹，佢整出嚟嘅眼鏡戴起嚟一定好 fit 身啊！咁而家夏天除咗價錢之外，你做啲咩優惠呢？而家暑假到咗啦，好多小朋友都放假啦。我哋呢度咧係遊戲區嚟嘅，帶埋小朋友上嚟配眼鏡咧都唔會問嘅。任意消費咧都可以係我哋攞到30個公仔鼻，可以喺呢度玩下啲公仔嘅。同埋咧，大人咧都可以做一個40分鐘嘅按摩，可以按腳按頭都得嘅。咁我就係用頭先嗰面按摩機。按摩咧就係200蚊消費以上就可以攞到一個按摩卡。公仔鼻咧就任意消費都可以嘅。呢個幾個禮品啦，只可以揀一樣。咁睇完晒佢成間分店嘅服務之後，最大嘅感覺就係佢哋唔係市面上嘅流水網紅店，佢哋絕對係靠佢哋嘅專業去服務街坊同埋唔同嘅香港朋友，所以一到假就好多人上嚟配眼鏡，而且佢哋嘅優惠真係比同類型嘅深圳店嚟得大，最平56蚊已經可以戴咗一副眼鏡，配埋國際鏡片都係200零蚊，仲有唔同嘅按摩同埋遊戲可以贈送，準備配眼鏡嘅朋友一定試一間眼鏡店啊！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